大家好，我係詠麟組嘅 Alex。咁我生長喺一個拜偶像嘅家庭裏邊嘅。我細個嗰陣時就好多病痛啦，咁我阿媽咧就成日驚我養唔大啦，咁就將我契咗俾一啲偶像啦。咁所以我由細個就跟住我阿爸阿媽周圍都去拜偶像，咁就冇認識過其他嘅宗教嘅。咁直至我出嚟做嘢嘅時候咧，就識咗個女朋友啦，即係我而家老婆。咁佢就有返教會嘅，咁我為咗陪佢啦，每個星期日都同佢一齊返教會。但係因為嗰間教會咧就係一間好傳統嘅教會嚟嘅，咁佢係比較悶嘅，咁我就完全提唔起興趣去了解呢個信仰。同埋我當其時覺得就係信仰其實都係導人向善嘅嘢，咁我就覺得我如果做人向善呢，咁其實我就冇必要去信耶穌啊。咁所以嗰陣時啲牧師啊、傳道人啊同我講福音嘅時候呢，我每一次都係拒絕咗佢哋嘅。直至到金融風暴嗰陣時呢，咁我經濟就出現咗好大嘅問題，因為當其時我個人呢諗嘢好負面嘅，又唔中意同人哋分享，咁令到我當時嗰個壓力呢都真係好大。喺苦無出路嘅時候呢，咁我就作出我人生第一次嘅祈禱。咁我就想睇下嗰個神係咪真係咁勁，可以幫我解決嘅問題呢？以前同我阿爸阿媽去拜偶像咧，成日都要去嗰啲廟啊，又要準備好多嗰啲蠟燭啊、香啊嗰啲，我覺得好麻煩。咁所以我就選擇咗祈禱。咁但係時間一年一年咁過，咁嗰個情形都係冇改善到嘅。咁同埋我就工作嗰個崗位嗰陣時咧，仲有一個裁員嘅危機。咁我嗰陣時就諗，神，你唔幫我就算啦，仲點解要落井下石呢？咁我就嗰陣時都有埋怨嘅。當我埋怨神嘅時候咧，就好奇妙咧。咁我老闆咧就突然之間同我講，Alex，你有冇興趣轉做 sales 啊？咁當我聽到呢個 offer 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都幾好笑嘅，因為我嗰陣時好怕醜嘅，又唔講嘢嘅。咁我一個唔講嘢嘅人點做 sales 呢？但係因為當時我嗰個職位呢就好有俾人裁員嘅危機，咁所以我就膽粗粗咁樣應承咗我老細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嗰陣時都好忐忑嘅。咁但係原來呢一切呢都係神幫我安排嘅。無論佢安排咗個工作俾我，咁亦都無聲無息咁去改變咗我嘅性格。佢攞走我心裏邊一切嘅擔憂、怕醜，佢賜俾我有一個智慧言語，所以令到我日後出去見客嘅時候呢，我每一次都好有信心嘅，同埋面對問題嘅時候呢，我都好有智慧去解決嘅。因為有神嘅拖帶呢，我嘅業績都係幾好嘅，經濟呢就完全係可以改善晒嘅。咁我就真係相信呢，神係真係聽我禱告啦，佢嘅幫助即係超出我所想所求嘅。佢除咗幫我改善咗我經濟之外呢，佢仲俾我睇清楚我自己嘅人生目標，即係令到我日後呢嘅工作真係好順利嘅。後嚟經朋友介紹啦，咁我輾轉就嚟到千麥嗰度返崇拜啦。咁我第一次嚟到呢度崇拜嘅時候呢，我就覺得我呢間教會都真係充滿咗活力嘅。咁嗰啲 band 好勁啦，咁嗰啲詩歌又好 touch 到我內心嘅。咁同埋嗰陣時牧師分享咧又好有趣同埋好貼地嘅。咁所以我嗰陣時我返到嚟呢度我就完全唔覺得悶嘅。所以之後我就好恆常咁返嚟呢度崇拜啦，之後就真正咁樣決志信主啦，加入咗小組繼續咁牧養啦。當我信主之後呢，仍然係會面對好多困難同埋挑戰嘅，喺工作喺家庭嗰度。咁但係而家我就可以藉着禱告啦、交託去尋求出路啦，因為我好肯定神係會聽每一個人嘅禱告嘅。感謝主，記得訂閱千麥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